喺3R啊，喺電腦睇下嘢啊，睇乜咁高像素啊，好型喎！又貴買埋又唔即係以前 ABC 嗰隻台喎，不過要自己做個面。2蚊係啊，2蚊得冇件啫，2蚊。算少，2蚊得可能。喂，張國榮啊，你自己倒喺呢度？人哋倒嗰張邊度嚇3M 做。有3M做埋咩？有喎。喺邊度買啊？有都大把啦，長中短都有。係啊，3M嗰啲隻魚大把車葉啦，今次有監就啦，又平10蚊隻嗰啲。係咩？我唔使啲，我阿胡蘇就幾蚊隻俾我揀咁啊！你咪你攞多啲料啊嘛，打曬去。入咗。可以落翻個大車鋪落去啊，唔使行細車鋪。大家咁大隻船，落翻大車鋪。乜都得，大便、大隻好，大節收得。係啊，頭先我呢段都得㗎啦，睇咁多段。我睇下個面，個面點整要諗下面。個面咧走去偉哥買綠產，買綠產啊老味啊，買條綠光，好有咁綠光啊，有揾隻條邊先，揾隻肉片，再將木板，咁開窿，有人中意嘅啲計啊，我唔用木板，我用膠板啊。膠板嚟邊？穩陣喎。都係20蚊紙咁樣。即係船又快，不過難控制啲，有個平底船過撚好。如果佢係咁細隻歐威架，唔係咁細隻歐威架過撚癮咯。如果佢咁細隻蝦組啊，阿成嗰隻裝呢套嘢落去得唔得啊？係咪？屌一樣馬力啫嘛！屌你真係，嗱你即係你整一隻咧，原來咧你係用輕嚟行嘅，唔撚係用馬，唔係出力推佢嘅，係咪先啊？再整我搬呢套嘢落阿成嘅度，屌你咩？咁撚細嚿嘢喺度行，冇撚錯，不如行得好叻過。推咗佢啊！啲銀紙。銀紙佢唔會執。咁細隻 fit 聲先最怪啦。係啊。真係 fit 聲唔係假啊！你真係一跳，哇！跳幾撚遠啊！有隻神醃得㗎，唔好話。煲啲唔夠大。邊隻啊？炸嗰細嗰隻神醃唔夠大咯，就係。喂，而家呢啲係31。係咯，唔夠大。夠大。呢條31嚟㗎。